大家好，我哋係2025至2026年 Junior Achievement Program 公開組第3組 Elysium 同聚。唔知大家又會唔會諗返起我哋細細個嘅時候呢？隨住我哋慢慢開始長大，生活開始變得勞碌，我哋嘅思想同埋習慣呢都會變得都市化同埋更加現實。咁呢個時候，童年呢2個字呢就好似離我哋越嚟越遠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藉住呢一次嘅機會，將童年呢2個字再次帶返去你哋手上面。咁究竟點解一定要係 JA 呢？我哋認為呢一個 program 呢，話我哋提供嘅唔單止係一個自由創作嘅平台啦，更加係令到我哋可以喺專業人士嘅協助底下，自主獨立咁樣諗點樣由零開始營運一間公司，更加係提供咗一個可以令到我哋發揮想像力嘅空間啦，從而獲得更加多嘅滿足感。最重要嘅係呢，就係令到我哋可以將我哋嘅理念啦同埋設計帶到去大家手上。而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嘅吉祥物悠悠啦，佢就係我哋嘅童年守護大使。而以下呢，就係我哋即將會喺 JA 市集度賣嘅產品。首先係以士多同埋旋轉木馬為主題嘅花爐，之後就係一個簡單又實用嘅 tote bag，仲有以童年零食為主題嘅搖搖樂鎖匙扣。咁又點會少得我哋嘅童年小玩意呢？我哋就用咗呢個主題去製作我哋嘅亞克力夾子，仲有 postcard 添喎。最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2025至2026年 Junior Achievement Program Elysium 同聚，俾一個機會我哋為大家送上童年嘅溫暖啦。HSBC 聯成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號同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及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啦，到時見。